都應該自己買嘅。咁只不過可能新手或者新人未必咁急住需要買嘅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嚟到超短潛水日記。今個禮拜咧，我哋承住上一個禮拜嘅話題啦。咁我哋講下究竟一個新手嘅 diver 有冇啲咩裝備係自己買嘅？咁上次就講咗啦，其實就我提議就係 snorkel 同埋 mask 啦。咁最基本自己要買啦。咁亦都如果係boot 嘅買到嘅都係自己買會比較好啲嘅，因為同個人衛生有關啦。咁亦都提過啦，就係 wetsuit 啦。wetsuit 其實都應該自己買嘅，咁只不過可能新手或者新人未必咁急住需要買嘅。原因都好簡單嘅，因為要選擇適合嘅 wetsuit 咧，都唔係咁簡單。首先點解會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係可以買 wetsuit 咧？原因都係衞生問題啦，因為大家着 wetsuit 嘅時間咧，如果跟我學潛水咧，我一定係會禁止大家，無論嗰件 wetsuit 係自己定係租噶啦，唔可以喺度面屙尿，呢個好緊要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即係我師傅所有嘅徒弟啦，包括好多而家現任嘅 SDI、TDI 嘅教官啊，都係會跟住呢個傳統，就係唔可以喺個 wetsuit 度去屙尿嘅。咁但係咧，坊間好多嘅教練或者好多嘅 diver 咧，佢哋係唔會去注意呢件事嘅。佢哋可能佢哋即係冇人話俾佢聽呢件事有咩問題啦。咁總之話俾大家聽，衞生嘅問題啦，同埋嗰個味道係比較濃烈嘅。咁好啦，咁點解又話自己買呢？咁其實另一樣嘢就係話fit 身係好緊要，因為其實着 wetsuit 係為咗保暖啦。咁好多時候租用嘅 wetsuit 咧，都係一啲衣不稱身啦，冇咁容易揾得到啱自己 size 啦，或者啱自己 cutting 嘅一個 wetsuit 啦。另外就係話有時啲 wetsuit 用得耐咧，薄咗啊，着兩件都唔夠暖嘅。我親身試過嘅，唔係我着，我學生着。真係幫佢加兩件先至加得掂。咁所以其實wetsuit 係可以買嘅，亦都建議買，但係未必咁急。所以大家可以好好咁考慮。咁今集超短潛水日記就到呢度，咁多謝大家。咁下期都會繼續講關於學潛水嘅題材嘅。咁IG、Facebook、YouTube 繼續出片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